Hello，各位同學大家好，你哋今個禮拜過成點啊？上星期禮物小姐我呢就鼓勵咗大家，叫大家好好休息，放鬆一下心情。咁大家心情有冇放鬆到啊？其實大家知唔知道，仲有另外一個方法可以令大家放鬆到心情㗎？係乜嘢？就係聽我哋嘅頻道啦。有禮物換喎，心情梗係特別好，特別放鬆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快啲嚟睇下今個星期有邊兩份禮物會送俾大家啦。今期嘅第一份禮物就係 Nike 時圈萬用小袋綠色，你哋需要用1萬分 Smart Points 嚟換領，名額有4名。咁其實呢，上幾次禮物小姐我都送咗啲萬用小袋俾同學仔嘅，咁見同學仔反應都唔錯，所以我哋今期都會繼續送萬用小袋俾大家㗎喎。咁今次呢個萬用小袋呢，同之前嗰啲就有啲唔同啦。唔同嘅地方就係佢係橢圓形嘅，咁而之前嗰啲就係長方形啦，而且佢嘅顏色呢係綠色。其實比較偏向滑沙比嘅色啦，咁而之前嗰啲呢，就係比較暗啲嘅，就係譬如黑色啊、啡色啊、灰色等等。咁如果比較中意啲顏色鮮豔多啲嘅同學仔呢，就可以換呢個滑沙比色嘅萬用小袋。同埋呢，呢個萬用小袋就係有個扣喺上面嘅喎，咁同學仔可以將佢呢掛喺自己個褲啊或者裙上面，都幾方便㗎。咁如果你都中意呢個 Nike 時圈萬用小袋，咁你就快啲嚟換啦。而第二份禮物呢，就係 Nike 蜘蛛仔磁石，你哋需要用8000分 Smart Points 換領，名額有1名。其實禮物小姐我呢，平時都比較驚呢啲昆蟲仔，尤其是咁多隻腳就更加得人驚啦。咁我都知道好多同學仔都驚蜘蛛仔呢啲咁嘅昆蟲嘅。咁但係呢，我覺得可能係因為 Nike 平時出開嘅公仔呢，都係比較得意嘅，咁而呢個蜘蛛仔呢，都係比較 cute 嘅喎。咁我見到佢嘅時候呢，我反而係覺得哇，軟腍腍好得意啊！咁同埋其實呢個蜘蛛仔呢，係一個磁石嚟嘅喎，但係呢，佢磁石嗰個位呢，又唔會太大，咁放喺度嘅時候呢，又唔會太覺得會有一個磁石個位突咗出嚟，但係佢又做到磁石嘅功能喎。咁平時同學仔除咗可以將佢黐喺啲雪櫃啊，或者一啲有磁力嘅白板仔度，都仲可以將佢放喺枱度啊，或者係啲書櫃上面，當係一個裝飾都唔錯嘅喎。咁如果你都中意呢個 Nike 蜘蛛仔磁石嘅話，就快啲嚟換走佢啦。好啦，今個星期嘅時間又差唔多咯喎，我哋下星期再見啦，拜拜。